Hello，大家好，我係張新芬師傅啊。喂，有冇掛住我啊？好耐冇見啦，係啊。嗱，先澄清一件事先。首先咧，師傅咧就並冇病啦，我都冇咩特別事發生，咁所有嘢咧其實都好正常嘅。只不過咧較早之前咧，其實大家都知道啦，書展又到啦。今年咧就7月份就書展，咁所以冇辦法啦，因為真係要趕書啦，同埋平時真係唔係好夠時間咧去寫書啦、計數啦，咁所以咧。就同大家咧就請咗一個假，咁啊就係匿埋做乜嘢咧？就梗係寫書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出年2026年啊，赤馬紅羊啊，第一年嘅赤馬年，咁所以咧好多嘢咧就需要好慎重地去計一計數啦，同埋大家都知道好多嘢會發生。咁啊賣下廣告先嗱，記得啦嗱，書展我會喺度嘅。咁至於書展個日期時間較後嘅時間咧，我哋就會同大家公佈嘅。咁所以就請大家記得到時咧去書展支持下我喎。嗱，書就寫好啦，咁當然除咗榴蓮書啦，同一時間咧我都寫咗一本咧，就係大家好想睇嘅，就係《飄飄然》第3。咁亦都係講緊啲細個啲捉鬼嘅啲故事啦，啲捉鬼嘅經歷啦，咁所以冇辦法，因為太多嘢寫啦，咁所以變咗咧我就請咗個較長嘅假期咁。冇辦法啦，請完個假期之後就好多嘢就要重新再重組啦，咁唯有就我而家坐喺呢度同大家再次見面啦。好啦，嗱，閒話家常就講完啦，咁係時候咧就講翻咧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去分享嘅一個主題，知唔知嚟緊有咩節目啊？月尾有個節日喎，知唔知呢個咩節日啊？梗係端午節啦！哇，又到端午節啦！嗱，你唔好淨係諗起計下端午節禮拜幾啊，跟住夾埋幾多日啦，放啲咩假，跟住我可以去邊度玩？喂，唔好淨係諗住放假先，我哋講下端午節咧有啲咩可以做啦嚇。嗱，聽開我朋友啲朋友都知道噶啦，每年端午節咧我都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即係做啲乜嘢啦，食啲乜嘢啦，可以令到咧你就係個運氣好啲啦，甚至乎咧就係話唔係淨係運氣好啊，有咩方法可以令到咧我哋喺個九運裏邊咧搶多啲運啦，令到自己咧可以喺九運裏邊咧出類拔萃喎。嗱，先講先嗱，好耐都冇同大家講咧，就係話端午節啦，究竟成個端午節嗰個起源啊，個故事啊，喂點樣嚟啊？其實點解會有食端午粽啊？咁多林林總總習俗嘅嘢嘅，師傅，喂其實搞咩啊？唔係淨係放假嘅咩咁？咁當然唔係啦，嗱，其實端午節咧，佢真正原本嘅起源嚟自乜嘢咧嚇？我相信有啲即係睇啲歷史劇啊，或者即係讀中史嘅啲同學仔啦朋友都會知道咧，喺我哋中國歷史裏邊咧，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就係哇有成6個國家嘅嚇，數唔數到邊6個？齊楚燕韓趙魏秦嗱，總共有6個嘅。咁最後啦，就即係秦始皇啦，就統一咗呢6個國家咧，就成為一個始皇帝啦，就直到而家啦，全部都係去到清朝啦就係全部都係單一君主制啦。咁但係喺當時啦因為都真係大家就不停內戰啦，不停打嚟打去6個國家，你又打下我，我又打下你啊，跟住我又同你做好朋友，跟住你又打下我，諸如此類啦咁，所以當其時咧都比較混亂嘅。咁而喺六國呢個時間咧，有一個國家咁佢係楚國，咁較早之前咧內地我諗都成10年8載啦，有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女星，大家都好多人都知㗎啦。咁佢就做咗出現咗一部劇集啦，叫《微月傳》啦咁你哋有時間去睇啦，就佢都係講緊就係當其時六國戰爭嘅一啲故事啦咁。嗱，楚國裏邊咧就有一個咧就相當之出名嘅一個丞相啦，呢個就係叫做屈原。OK， 屈原大家知啦咁喺嗰個時代咧，就屈原咧就係喺嗰個楚國裏邊咧就一個丞相啦。咁佢唔止咧能文喎，亦都能武嘅，因為佢都係一個懂兵法嘅人啦。咁佢都係知道點樣去打仗嗰樣嘢。咁喺嗰段時間裏邊啦當其時啦個即係楚皇帝啦咁咧就有啲咩事咧都同屈原去傾下，喂個國家應該點我哋點樣可以興盛啊？因為喺當其時楚國裏邊咧，喺6國當中咧，佢嘅兵力咧係相當之強盛嘅，真係上馬能戰，下馬能打嘅。喺個6國裏邊，佢係最強大嘅一個國家。
當其時秦國咧都仲未崛起嘅喎，秦國咧都仲係咧就好似即係做緊係阿二阿三啊呢啲咁嘅角色嘅情況嚟嘅。咁好啦，大家都知道啦，一個人太叻啦，咁會點啊？咁多啲人會妒忌啦，會有啲即係小人出現啦，咁啊會好多閒話去講啦。好啦，咁跟住咧就到第二個上任啦，咁啊原本嘅老楚王就走咗啦，咁跟住到個仔去接任嘅時候咧，弊家伙啦，點咧就聽信呢個奸臣嘅一啲讒言啦，咁就將屈原咧就趕離咗楚國。咁好凄涼啦，趕嚟咗楚國，咁點啊？鬱鬱不得志啦，好唔開心啦嚇，咁就成日都即係憂國憂民啦，個心好唔甘心，好唔開心啦。咁卒之後尾發生咩事咧？就係嗱呢樣嘢就大家千祈唔好學啊！呢個歷史人物做呢件事咧係完全錯晒嘅，就大家千祈唔好學。咁佢卒之點咧？就係抱石咧就去投河自盡。呢條江就係大家所知嘅叫做汨羅江。咁就冇咗啦，咁就走咗啦，死咗啦咁。咁因為曾幾何時啦，佢都係真係憂國憂民啦，對老百姓又好好啦，為老百姓建設咗好多嘢啦。咁好啦，到佢真係不幸咁樣就自尋短見啦，咁啊死咗喺個汨羅江啦。咁大家就喺度諗，哎呀都好慘喎，咁都諗住想去紀念下佢啦咁。咁但係咧汨羅江咧，其實裏邊咧都好多咧，即係魚喺度游嚟游去啊。咁大家就會諗，咦？阿屈原呢一代名相咁就投河自盡，咁喺個河裏邊咁多魚會係即係食佢嘅屍體啊，個嘢好似唔係幾好喎，大家都於心不忍。咁點算咧？咁喺席間當中啦嗱，智慧在民間啦咁就有人就喺度諗不如我哋做一啲嘢去紀念佢啦。亦都希望可以引開啲魚啦，等啲魚唔好去咬佢個屍身啦。咁希望佢都可以即係有個全屍啦。嗱，我哋中國人咧好在意咧，就係死有全屍㗎嚇。咁好啦，跟住就有人諗不如我哋攞啲糯米攞啲所謂啲葉個嘢，嗰陣時仲未係而家用嘅種葉嚇。咁我哋包住完之後咧，就係掉入個河裏邊。咁希望咧啲魚咧就係去食嗰啲種嗰樣嘢。咁就希望就唔好咧就去咬屈原嗰個屍身。咁令到佢可以咧死有全屍咁樣。咁亦都係即係可以就係一路大家其實都諗住咧，好唔好再掟死啲魚咧？等啲魚咧就唔好咁多啦咁。咁卒之咧就即係家家戶戶啦，大家都每人都做一啲啦，咁就掉咗個汨羅江度。喂，而家你哋唔好亂嚟啊！陣間俾人告污染海港啊！咁跟住咧就係真係慢慢呢一樣嘢咧，就成為咗咧日後大家咧就係食粽咧嘅一個習俗。其實食粽呢個習俗咧係紀念邊個咧？係紀念屈原。OK， 咁所以咧大家嗱食粽嘅時候，你哋就不妨諗一諗呢一個嘅曾經一個好偉大嘅一個歷史人物。咁至於點解仲會有咩龍舟競賽嗰樣嘢？其實都只不過咧就係以前嚟講咧都係諗住咧就係順便喺個江上邊個汨羅江上面，希望打下鼓去即係將啲魚去嚇走啊。其實當其時係有諗過，希望可以打撈翻佢嘅屍身上嚟嘅，但係奈何有啲時間咧唔係你想做就可以做到嘅。咁於是乎就傳咗落嚟，由敲鑼打鼓啦、龍舟競賽啦，跟住又食下一啲嘅粽啦，去紀念佢啦。嗱，個傳說啦，個古仔就講好啦。咁好啦，講翻今年啦，端午節食粽，大家都會問：九運裏邊仲有啲乜嘢即係可以再做下每年做下去加強嗰個運勢啦嗱，今年嚟講食粽咧就比較到簡單啲，不過我都事先聲明唔好我講完之後咧段片咧YouTube 呢段片咧出咗街之後咧啲粽咧又賣貴咗啦，賣晒啦。嗱，唔好再話我啦我而家咧都係早少少咧話俾大家聽。嗱，今年咧就簡單啲嘅你食乜嘢粽都冇問題你哋中意。我得一個要求就係希望嗰個粽裏邊咧係會有個蛋黃。嗱，我知道咧真係好多人就會話：哇，師傅蛋黃啊！哇，好高膽固醇喎，好油嘅喎。喂，我冇叫你成個粽食晒喎。細細個嘅粽裏邊有個蛋黃仔，咁你食少少都可以接受。嗱，同埋食齋嘅朋友唔好講啦。嗱，
蛋黃咧，其實某程度上喺以前嚟講咧，我哋就唔食蛋啦，所有一類嘅蛋都唔食啦，因為即係守齋嘅問題啦。唔緊要，食齋嘅朋友咧，今年我就希望大家咧可以食啲咩種咧，就係好簡單真係好 plain 嘅白米種。OK， 白米種簡簡單單食個白米種，咁你可以飲砂糖就得啦，因為以前係好興飲砂糖噶嘛。嗱，阿師傅自己咧就好中意咧就白米種咧飲砂糖嘅，咁你可以飲砂糖就得啦，或者而家有啲就係健康啲啦，唔係砂糖啦，係一啲叫做羅漢果糖啦，咁都係啲有益嘅糖啦。咁食齋嘅朋友就可以食呢一類嘅種咧，咁去令到今年嚟講咧就可以增加你個運氣。嗱，不妨咧就加多一杯清茶，因為大家都知啦，食粽好滯啊嘛。嗱，加多一杯清茶，好好地。今年端午節2025年5月31號端午節，希望大家咧就係食粽咧可以增運，亦都可以咧就係令到屋企咧就比較和諧啲嘅。咁另外再睇一睇啦，嗱，曾經有講過啦，陰陽水啦，係咪？嗱，端午節咧就係陽水嚟嘅。嗱，幾時去流呢個陽水咧？就係話喺端午節當日2025年5月31號上晝嘅11點鐘至到1點鐘。嗱，上晝11點鐘至到1點鐘開咗水喉，流起嗰盆水咧，嗰盆就係叫陽水嚟嘅咯喎。嗱，記得啦，呢個叫陽水。嗱，舊年咧唔記得去留低嘅朋友咧，記得今年留翻咯喎。嗱，陽水咧係可以咧作為咧煲藥嘅一啲藥引啊，有好多好有效嘅一啲功效嘅喎。另外啦，喂，會唔會去游下端午水啊？嗱，皮膚唔係太好嘅朋友咧，都可以考慮咧，就去海灘。嗱，記住係我講緊海灘啊，唔好去泳池啊，去泳池咧個效果唔得㗎。去海灘就你當浸下水啦，浸下 SPA 啦，咁10零分鐘咩都夠㗎啦，就浸下呢個端午水。不論你係喺11點至到1點，或者佢早少少嘅時間9點至到11點咧都可以嘅，就浸下呢個端午水。嗱，有病嘅就可以將個病情咧就減輕，冇病嘅亦都可以令到身體裏邊嘅新陳代謝啊各方面嘅循環咧都會好啲嘅喎。嗱，不妨今年利用一下呢個端午節，食翻一個有蛋黃嘅粽，跟住咧有時間咧就游下呢個端午水，跟住咧流埋一個陽水，哇！成件事咧就係非常之完美啦。OK， 嗱，我喺呢度咧就祝大家咧就個個咧都精精神神，身體健康。放心啦，師傅冇事嘅，樣嘢都好好。嗱，睇完呢條片做啲咩啊？麻煩幫我咧就係分享出去，因為我希望今年個個人都可以做到呢樣嘢藉著呢條片，大家可以咧就係食下端午粽幫我將呢條片 share 出去，我希望幫到更多嘅人。有啲咩新嘅動向，我下次會同大家講。暫時講到呢度先啦，拜拜。